位觀眾唔好驚訝，今期視頻你將會聽到最多嘅聲音就係啜。紫蘇山坑螺真係啜到停唔到口啊！呢啖膠原蛋白滿滿嘅豬踭湯係佢哋嘅鎮店之寶啊！呢塊好似披薩咁樣嘅就係香芋鴨啊！靚過冇得多，大家對從化第一印象就係食農莊，今日帶大家嚟到從化嘅農莊嚟飲靚湯啊！事不宜遲 ，Let's go！ 我係呢一間啊，到埗！聽講呢一間仲係開創於1994年啊！哇，入到嚟真係本地人嘅飯堂先知道呢度豬踭湯。好，再要個紫蘇炒山坑螺，再要一例香芋鴨。估唔到我哋點咗一份小份嘅湯都有咁大塊嘅豬踭。今日我哋點咗香芋鴨同埋呢個假芫茜豬踭湯，仲有呢個紫蘇炒山坑螺。事不宜遲，食佢假芫茜嘅豬踭湯。要俾錢㗎喎！好清潤，不過如果你係飲咗酒嘅朋友仔，呢一碗簡直係回魂湯。點解叫呢個假芫茜咧？佢同真嘅芫茜嘅區別就係佢個葉咧係有帶刺狀嘅，而且咧佢有獨特嘅香味。呢啖就係膠原蛋白滿滿，送俾你哋。哇，好爽啊！雖然呢個豬踭係攞嚟做湯渣，但係咧佢就咁點豉油食咧都係好爽。佢哋嘅香芋鴨啦，香芋鴨嘅表皮咧嗰種香脆，再加上入邊嘅香芋咧係比較糯，同埋夾埋啲鴨肉，成個口感好豐富。屌咁香口啊！紫蘇山坑螺，中意啜螺嘅朋友呢個真係有福啊！完全食得出係啲山坑螺，啲螺肉好乾淨，完全冇泥味冇腥味。呢個真係要嚟到從化先有得食㗎。呢大嚿豬踭，完全係脫骨㗎。呢嚿豬踭肉對於啱啱去完順德人嚟講，真係好 red 啊！山坑螺配紫蘇，簡直係天造地設嘅一對，好嘢味啊！呢個山坑螺呢個汁我有想攞嚟撈飯。山坑螺入邊佢啲肉雖然啜出嚟好爽口，但係最重要係佢啜埋啲汁出嚟嗰陣時，攞嚟撈飯真係無敵。最後整翻碗假芫茜豬踭湯。今日食飯129蚊，你哋話抵唔抵咧？呢次真冇甩拖啦，下次再會。